各位網友大家下午好啊！我係文仔啊，今日係2025年10月31號星期五下午嘅5點半啊！我而家咧就嚟到廣州市番禺區市橋大北路同埋橋東路嘅交界處啦。嗱，俾大家睇睇周邊環境先。呢個位咧就係橋東路，再往前睇就係大北路，跟住再前少少咧就係之前我都有影過嘅嚇大東路牌坊嘅位置。咁以前就係西街夜市啦，而家就冇咗噶啦，係真係冇咗噶啦，冇咗好多年。咁橋東路呢度轉翻入大北路嘅位置啦，蕉香城門口呢個火鍋店出面，斑馬線呢度係有好多電雞喺度等緊紅綠燈嘅嚇。咁今日點解又共過嚟呢邊咧去睇呢個路口嘅車流情況呢？嚇？其實醉翁之意不在酒嘅，咁一陣話俾大家知嚇。先咧就望一望啦，對面一個林肯喬治呢倉鋪嚇。一件不留夏季清倉夏裝啫，咁清完倉之後咧就買秋裝同埋冬裝噶啦嚇，因為都入秋啦嘛。對面呢度啦，轉角位啲雜鋪咧係全部關晒門嘅嚇，咁應該都係商鋪照租中噶啦，已經寫晒出嚟噶啦。以前呢度咧就係康威咯賣，係咪？仲有就係一啲品牌服裝咁樣，手機店咁樣嘅，咁但係而家就基本上係關晒門噶啦，好難做嚇。嗱，咁公佈下今日點解共過嚟咧？咁樣，因為咧今日文仔係有個好傷感嘅事情要同大家宣佈，係乜嘢咧？就係前面啊東涌路呢個信聯大廈嘅麥當勞嚇，做到今晚，聽日開始結業，做咗28年啦。文仔喺番禺嘅一啲群組嗰度啦，就見到有個咁嘅公告嚇，所以本嚟今晚咧係需要去智慧城嗰邊咧，就又聽下人哋嗰啲唱歌咁樣嘅。咁但係去之前咧都要共過嚟成個信聯大廈呢邊、麥當勞呢邊嚇，影一影佢最後的輝煌。即係文仔係不敢相信嘅，以前覺得咧麥當勞咧係一個永遠嘅神話啦，佢嘅鋪頭係好少結業㗎，真係除非啦係佢坐落喺嘅呢個位置啦，有啲乜嘢舊改啊，又或者係啲房東嚇有啲乜嘢即係債務問題啊咁樣，先至會係結業嘅啫。正常嚟講係好少會結業嘅，但係信聯大廈呢度嚇結業啦。咁大家可以睇到呢度係1號潮樓啦，嗱1號潮樓呢個位，咁而家咧就都唔係好熱鬧嘅啫，門口都已經係俾啲小朋友喺度跳繩嘅。嗱，真係隔離咗全部黃鋪招租。咁先睇睇周邊嘅環境先啦。其實佢而家信聯大廈門口呢個位啊，巴士站嘅位置啦，係做緊一啲叫做係公路嘅一啲工程嚇。咁唔知做咗幾耐啦，不過你再做都冇所謂啦嚇，人哋麥當勞都執啦。對面呢度咧係曾經好熱鬧嘅大北路一路輻射過嚟嘅，真係橋東小學嚇東涌路嘅呢個商圈。咁自從大北路沒落咗之後啦，其實成個東涌路啦，包括係橋東小學周邊嘅呢啲商戶啊，都係即係點講啊？啲商戶咧真係好似走馬觀花咁啊！見唔見對面嗰個美斯內衣店啊？嗱，又貼晒大字報噶啦，10蚊嚇，年中清倉啊！咁究竟係年中清倉定還是係唔做咧嚇？都真係似唔做多啲咯。咁真係今晚我嚟到呢個麥當勞門口咧，就已經見到非常之多老友喺門口睇住啦嚇。可能大家都係要即係叫做係咩啊？懷念一下啦嚇。畢竟以前好多老友可能都喺呢邊咧，就係用餐嘅。文仔其實嚟呢間麥當勞嘅次數咧係屈指可數嘅。哇，人多到啦，你睇。裏邊有好多嘢，好似喺度賣緊喎，好似有啲開心樂園餐嗰啲玩具嚇。嗱，呢度係正式有個公告㗎啦，睇下先嚇。哦，叫你移步去百德商業中心啊！嗱，今日喺合同屆滿啦，唔做啦。哇，真係。而家嗱，拜神啊，準備嚇，拜神係即係點啊？啊，有好多老友啦，喺度其實接仔嘅老友啦，應該都經常會喺呢度食嘢嘅。咁呢度就係學校門口啦，橋東路嘅位置，而家係做緊工程，好大層。咁係咯，唔好喺度頂住先。嗱，咁真係結業啦嚇，成個麥當勞係結業啦，就唔做啦，唔做啦。咁真係入面亦都好多人，其實可能平時放學都係咁多人嘅喎。嗱，真係即係望一望啦嚇。本嚟仲諗住咧入去買個雪糕啊，但係太多人啦，算啦。咁即係點講咧？
麥當勞呢個不敗神話嚇，可能係變咗金拱門之後咧，就開始被打破都唔奇啦。因為最近留意咗一個現象係咩咧？以前麥當勞嘅開店啦嚇，佢店同店之間嘅距離啊，可能有個雙圈保護嘅機制啦，大概都會有係2-3公里咁樣嘅一個叫做半徑範圍啦。即係你開咗喺呢度嚇，你2-3公里半徑範圍內咧係唔會再有第二間嘅。咁但係近期喺呢個番禺橋南澳園廣場位置嗰度啦，咁喺橋南匯嚇，亦即係話我之前都拍過嘅嗰個閒花街嗰個位置，又新開咗一間麥當勞。咁澳園廣場本身有一間啦，橋南匯又有一間，然之後去到蝦街路口又有一間嚇。咁真係你點樣保護原嚟嗰兩間，即係蝦街路口同埋呢個澳園廣場呢兩間嘅生意咧，係咪？你好難保護佢哋喎，係嘛？你就去咗橋南匯嘅呢度，又喺中間，係嘛 ？set 多個鋪頭喺度，即係而家啲生意好好做咩？係咪？係嘛？雖然麥當勞嘅受眾多啫，但係都唔係多成咁噶嘛。嗱，呢度有創旺鋪朝早啦，喺正嗰個美斯內衣隔離，跟住呢邊 Eddie 咧早就冇做噶啦嚇，都關咗好耐時間噶啦呢個鋪頭。其實真係成個區域嚇，真係今日過嚟呢個位係有啲傷感嘅，真係有啲傷感嚇。成個位置咧係唔知點解冷清咗咁多嗱，一路掃過去啊！咁前面整路嘅話咧，啲車係被閘住咗一條車道噶啦，已經嚇。嗱，呢邊都仲係屬於信聯大廈嘅喎，呢度係佢嘅後門嚟嘅應該。一路望上去啊！以前係冇乜點樣睇過呢座樓嘅，原來咁大嘅，即係包括1號潮樓嗰度都係佢嘅一個物業啦。嗱，呢度係佢嘅一個後門嚇。咁喺呢個角度啊，望翻過去大北路啦，真係一片蕭條嚇。其實路面上面啦，人行道嘅位置係冇幾多人行街嘅啦，已經。真係望翻過嚟嚇，以前成個自由鳥啦，而家叫 OPPO 啦嚇嘅呢一段啦，名店城呢一段啦。係全部商鋪咧都係拉晒閘嚇，冇開嘅。哇！咁真係過埋呢個年尾，會唔會有機會咧又有幾倉鋪係做唔掂咧嚇？哇！對面藥店都執咗啦嗱，百年國藥醫藥呢個位嚇，上次我拍嘅時候都仲有開㗎。嗱，關晒閘啦已經嚇。咁門口係擺晒嗰啲手機廣告。哇！真係好緊要喎咁就。嗱咁真係點講咧？傷感亦都傷感完嚇，冇入去睇啦，因為今晚估計都係最後一晚㗎啦，估計會越嚟越多老友啦，可能落咗班咧都會過嚟咧，就係懷念一番。因為以前確實我哋行大北路嘅時候啦，係一定會行到過嚟東涌路呢邊麥當勞對面嘅信和嗰度咧買翻支汽水飲咁樣嘅。咁麥當勞呢度咧，我真係自己好少嚟呢一間嚇，因為唔係好就腳。咁但我相信附近住嘅老友咧，真係由細到大嘅回憶嚟㗎啦。佢一共係開咗28年啦嚇，人生有幾多個28年啦？係咪？即係食過佢細細個嘅時候，阿爸阿媽帶過嚟嘅嗰一批咧，而家可能都講緊係30幾歲嘅90後嚟㗎啦。咁 OK 啦，今日嘅分享到呢度嚇，起碼都見證咗就係佢最後仲開嘅呢一刻啦。聽日佢就唔開㗎啦。多謝大家訂閱，拜拜。